林鳳導師啊，嗯我見到啲十字繡好靚喎，豆豆花可唔可以講解一下咧？十字繡有咩特色同特別之處啊？十字繡咧，其實咧好多人愛好十字繡都知道㗎啦。其實咧佢嗰啲線咧，我哋係用緊4點嘅。中國嘅刺繡咧多數係用2點。咁我假設咧刺繡嚟講咧，係佢嗰個複雜性咧，其實係4點嗰個就複雜性比較大啲。問題我哋要繡一個靚嘅刺繡，以我嘅角度嚟講，我係中意咧前面後邊都係一幅畫為準，咁樣呢個先最靚嘅。嗱，好似呢一個，咁啊我哋嘅後邊要整齊為主。就盡量唔好複雜化，就啲線唔好穿州過省咁樣。咁變咗咧，有一樣嘢，我係中意做啲細件嘅東西啊。細件呢啲咧可以隨身攜帶。如果你要洗嘅話咧，或者你做一個袋，如果你要洗嘅話咧，你擺落去洗衣機，或者你自己去手洗嗰陣時，指甲刮到成條線就係彎咗㗎啦。咁咧就唔靚嘅。嗱，好似呢一個心形，嗱，依家我哋會做示範嘅。嗱，我係咁樣嘅，前面係咁樣啦，咁個後邊係咁樣嘅，咁我希望咧，依家咧我哋做示範嗰陣時都跟翻呢一整整齊齊，整整齊齊，最基本係啦，人嘅心情都會好啲嘅。
好啦，俾後邊望下先。